李鴻章第一次訪問美國啊，望到呆咗啊！佢直情好似一個深山野人去到文明社會咁樣，見到周圍嘅高樓大廈嚇親啊，搭電梯亦都嚇親啊，幾十層高係嘛，一度摩天大廈，你諗下係咪嚇親啊？嗱好啦，咁美國咧30年代已經好富裕嘅啦，啲人就算攞綜援啊，攞救濟啦嚇，嗰啲衣着都好光鮮嘅，唔係好似中國咁樣嘅遍地都似乞衣咁樣，個個都好似冇飯開咁樣，個個都好似餓咗好多年咁樣。嗱，所以咧美國有所謂口紅經濟，中國唔可以照單全收嘅。中國而家咧上面啊連娛樂圈都撲街嘅，因為點解啊？冇人睇戲啊，一張戲飛幾十蚊覺得貴啊，大家明唔明白點解啊？質地唔同啊！人哋30年代美國嘅底厚過你好多，佢哋都仲有錢去睇下戲，係咪？雖然個消費唔高，因為人哋一個人出嚟做嘢已經夠養成家啦，係嘛？呢個就係嗰個叫做咧，生活品質嘅唔同，根本就唔同 grade。